想問下啦，就係有消息就話人大委員長張德江近日表明啦，另一位參選人林鄭月娥係中央唯一支持嘅人選。咁你點樣評論呢個消息呢？我都聽到嗰個消息。你有幾信呢？如果好多呢啲報章咁樣報導呢，都有個可信性都高嘅。咁即係有可能，但係呢，我而家係我成個競選嘅策略呢，都係面對我哋香港人。我要爭取嘅呢，亦都係香港個1194個選委佢哋嗰個支持。咁有可能講出嚟呢啲説話呢，係可能影響到一部分嘅人。但係我相信香港亦都有好多有勇氣嘅人。佢哋亦都係會選擇呢，係即係覺得即係一個係可以係對而家嘅情況呢，係可以有進步嘅人嚟嘅。咁我希望如果即係佢哋，我亦都會繼續努力啦，去繼續去見好多唔同嘅選委。即係我今朝早亦都去見咗好多唔同嘅選委，我今晚亦都會繼續再見選委。咁希望我個努力呢，係可以令到中央、令到選委、令到香港市民呢，都可以繼續俾我支持同埋信任。我俾啲學生問咗先。追問多一條就係有消息話林鄭已經有超過600票嘅提名票啦。咁你會唔會擔心唔夠提名票而知難而退呢？唔該。我唔係點識得知難而退嘅，我亦都唔習慣做呢啲咁嘅事。係分開兩個階段嘅喺呢個整個選舉。第一個階段呢，就係嗰個提名，提名其實150票就夠嘅，你根本唔需要600票嘅。第二個階段先至係選舉，呢個提名嗰度呢，係記名嘅。咁每個人呢，如果你要提名一個人呢，你要講你嘅名出嚟。咁亦都有可能呢，好多人呢，因為要記名嘅呢，就擔心自己嘅名呢會俾人哋睇到係提名某一啲人。咁或者係會有啲咩嘅壓力啦。但係第二個階段呢，就係唔記名嘅。咁所以呢，即係而家對我嚟講呢，重要嘅就係可以攞夠150個提名，可以進入去下一個階段嗰個選舉嗰度。咁我會好努力咁去爭取呢150個提名㗎啦。